我哋平时饮嘅水都充满咗重金属、杂质、氯气同埋细菌。我会用健波能量活水器，除咗可以清除以上嘅杂质之外，仲可以活化水中嘅信息。健波能量活水器，生命之源，健康之泉。六创意健康店电话2882-4848，网址www.healthshop.com.hk。以下节目内容纯属主持及嘉宾个人意见，与本台立场无关。欢迎收听元望台的治疗法与你，我是 Diana。今日会继续同袁大明自然疗法医生同大家分享一啲最新嘅自然医疗资讯同最新嘅发现，等你同你屋企人可以享受到健康快乐嘅人生。Hello， 袁医生。Hello， 大家你好，大家好。Hello， 大家好。可能大家最近都有睇新闻咧，原来咧喺上两个月咧，印度总理访问中国，咁佢已经向习近平建议引入印度嘅四大产业。其中一个咧就系有200年历史嘅顺势疗法，亦即系同类疗法。而泰国政府咧现时都系审批紧顺势疗法为国家注册嘅医疗。欧洲咧有44个欧盟国家已经系将呢个顺势疗法咧注册咗为国家嘅医疗体系。美国亦都系有国家注册嘅，但系今日作为国际都会的中国呢和香港在医疗体系方面呢仍然是很落后的、那意味着所谓国际大都会的中国香港呢在金融科技都是知名的，但在国际顺势疗法的医疗舞台上呢，其实我们全世界都是爆尾的、袁医生、系啦，咁你睇到呢啲呢个最近嘅资料吓，咁我都系即系无意之间咧喺微信嗰度咧朋友send 俾我哋嘅。咁佢另外一个咧就系讲嗰个国家领导人习近平同埋李克强啊，都系一齐接见嗰个印度总理莫迪啊，讲下呢个呢、這个喺深圳卫视里边咧直播讲出嚟嘅。咁喺印度政府层面咧，佢莫迪咧。在内阁改组了，首次设立了一个瑜伽部长，这个我相信大家在新闻都听过、即是关于个瑜伽那方面的，以期推广这方面这项的古老的健身养生法。瑜伽部长呢是专门负责印度的 Ayurvedic 阿育佛陀瑜伽自然疗法顺势疗法，即是同类疗法的传统医药和健身养生法的推广工作。咁呢个即系话咧，呢个瑜伽部长咧，其实佢所负责嗰啲嘢咧，就唔系净系讲瑜伽嘅，包括咧我曾经所讲几种嘅医疗体系嘅。咁呢个责任咧，过去咧系主要都系由一个卫生部长统筹，即系卫生部长之下嘅。但今次咧系首次咧，就另外咧系分出一个独立嘅单位、你睇个重视方面啦。咁你可以睇到咧。即是在原来印度中央政府呢今年度呢预备计划拨款大概 127.2 亿的卢比，即是大概人民币13亿啦，用在瑜伽和 Ayurvedic 的推广和研究。咁在印度的医学最高学府的全印医学院有5个分校呢是专门设立瑜伽和阿育佛陀 Ayurvedic 的科目的。咁专业呢是 推行培养这方面的人才，大力呢发展呢 Ayurvedic 自然疗法那个 Yunani 啦，由奈尼那个苏达和顺势疗法的传统印医作为西医的替代的医疗。咁我同大家都在过去都有同讲及啦，其实呢在同类疗法呢在全世有即是有200年历史啦，哈尼曼是250年前的一位出生的人物，有成200年历史的，是可以说呢是全世界是有5亿人口用的，属于是第二大的医疗体系的，亦都有75个国家呢有政府认可的同类疗法医生的注册的医生的。你今次呢我们都看到啦，
在傳媒都有成日都講及啦，係關於嗰個印度政府咧係想推揚嗰個瑜伽嘅啊。咁因為點解咧？雖然咧印度嗰個同類療法咧係好普及嘅，咁有成200多間同類療法醫學院啦，有成都有數幾百間嘅醫院啦，同類療法嘅醫生咧可以成幾十萬，可以20多萬嘅。咁所以一個非常之普及嘅醫療嘅方法嚟嘅。咁當然啦，咁頭先我所講嘅撥款咧，講13億元嗰個撥款，主要用於瑜伽同埋嗰個 Ayurvedic 嘅推廣嘅啫。咁因為咧，同類療法咧喺印度咧，其實已經係非常之普遍啊，亦好即係我相信冇乜印度人係唔認識嘅，即係等於中國人會唔會唔認識中醫啦？咁其實個個都認識嘅。咁但當然啦，好得意嘅咧就係咧。其實同類療法咧，其實唔係印度嘅醫療嚟嘅，係一個西方嘅醫療，係德國嘅一位哈尼曼醫生咧，係200多年前咧係開始咧係發揚同埋創立嘅。咁所以咧，但印度咧係可以咁講咧，印度即係比較上嗰、那個係政府重視啦，同埋咧係有好多嘅醫生嘅地個國家咧，印度啦、巴基斯坦啦、墨西哥啦、南美洲好多國家都有好多嘅嚇，咁要幾得意嚇，即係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因為我最近聽聞嘅資料啦，其實中國咧其實係好多嘅問題啦，咁仲包括咧喺個醫療方面同埋教育嗰方面嘅。咁我希望咧如果中國政府咧上一層咧。是能夠即係明白到嚇嗰個改革的方針咧，其中一個方針咧，就一定要咧係讓醫療要多元化咯，係咪？因為咁多種嘅醫療啦，我自己嘅經驗啦，就發現咧係同類療法咧係，我覺得係最有機會幫到中國。係啊，因為佢嗰個醫療效果係最廣泛啦，同埋咧佢用藥咧係全世界最安全啦，係最平嘅藥嚟嘅。咁所以就係好多時候咧，你發現咧。同類療法的最受重用的國家呢，往往都是比較貧窮的國家。咁但當然啦，我哋有本書叫做《順勢療法大革命》咧，亦都介紹咧同類療法咧喺過去即係200年嚟咧，嗰、那個用者通常都係好出名嘅人物，包括英國嘅皇室嘅成員、歐洲皇室嘅成員啦。我哋認識好多啲名人咧，其實咧佢哋都係用同類療法。係。我谂现时中国好似你咁有33年同类疗法经验嘅医生咧，都好少喎。咁我希望咧，习近平可以邀请你帮中国发展下自然医疗啦。系啦，咁我哋其实咧都有呢个有机会嘅吓，因为我最近咧都有机会同北方中国上边咧都有俾佢哋知道啦嚇，其實醫療改革方面咧係我嘅強項嚟嘅。咁如果大家都睇過我個政綱裏邊咧，嗰、那個大概個方針咧係應該係咁樣做啦。其實最主要係嗰個要將醫療嗰個多元化啦，同埋咧係最緊要咧係將同類療法嗰個醫療工具咧係廣泛地咧係教授一般嘅人裏邊去應用嘅。啊，因為呢一種嘅呢個咁樣嘅做法咧。其實咧，係全世界都暫時都冇嘅啊。咁但我覺得咧，如果要真真正正要突破咧，其實咧係要將呢個工具咧係廣泛地教授於一般嘅市民啦。咁等佢自己可以應用嘅。咁你睇我哋嗰個靈丹妙藥咧，其實已經做緊呢樣嘢㗎啦，係咪？咁我最近咧開班嗰方面咧，我哋個學生方面咧都係即係唔係一定要醫生背景都可以嚟學嘅啊。咁我覺得呢個將來係一個如果有一個很有效的方法咧，係廣泛咧去教呢個工具咧，咁個醫療嘅突破就可以做得到。係希望佢哋可以快啲實行到啦，咁就多啲人受惠啦。係啦，因為而家嘅醫療問題係好嚴重嘅嚇。袁醫生啊，我知道你會去日本拜訪2間同類療法學院，同埋會去拜訪一個工業大麻嘅專家，可唔可以同我哋透露少少啊？係。咁其實咧，喺過去我已經去過日本嘅。咁因為日本咧，佢哋已經有人咧係即係有設立嗰啲比較即係高質素啲嘅嚇同類療法嘅學校啦。咁咁我上一幾大概都半年幾前啦，我去過一次嘅。咁我跟住9月份咧，我會再安排再去同佢哋
即系拜访佢哋啦，咁再进一步咧系了解啦。咁其实喺日本咧，应该起码有两间嘅啊，即系同我疗法嘅学校啦。啊，咁佢哋嘅教个方法系好高科技嘅，即系佢哋嗰个开班咧就系、是、日本几个城市一起咧系用嗰啲 teleconference 哦，啊，即系用嗰个电视视像嘅方法咧，咁就一起教，一教教几百人啊咁样。咁咧呢个即系佢哋做得唔错。咁我上次见到咧。佢呢方面咧係幾有系統嘅，咁所以我就都繼續去探訪下佢哋啦。咁仲有咧，我同關於工業大麻啦，咁大家都同過去我亦都有機會都講過下嘅，即係大麻咧，其實咧被打壓嘅真正嘅真相咧，就因為咧大麻咧係第一係有醫療作用啦，又可以醫200多种病啦，包括癌症在內啦，咁就亦好多啲癌，仲有啲好嚴重嘅。嗰啲神經系統嘅病啊，譬如白羊吊抽筋啊咁，其實咧大麻咧係嗰個效果係非常之好嘅，咁所以好多人都唔明白咧，佢成日都以為咧大麻咧係好係一個毒品啦，係好壞嘅嘢啦，咁係咁，因為佢哋佢係會傷害人體健康啦，咁所以佢被打壓嘅。其实咧，呢个系完全系唔系一个事实嚟，系啱啱相反。因为佢能够医好好多人啦，有一个好简单、好平嘅一种，即系上天俾我哋一种野草嚟嘅，叫做大麻咧。有一个学名咧叫做 Cannabis Indicus。Indicus 系咩啊？印度、印度大麻。咁即系话咧，即系一个大麻咧系印度一个地域嘅植物嚟嘅，你唔可能会毁灭得晒嘅，即系你大麻咧，全个印度任何地方你都可以见得到嘅。咁但系你知道啦，而家最近香港话有警察啦，又去搜查咗有班种大麻嘅人啦，系咪？咁其实大麻咧，一种天然嘅植物嚟嘅，你根本系冇办法走去清走嘅。好啦，咁但系工业大麻咧有另外一个作用咧，其实咧好多人唔明白咧，工业大麻之点解俾人打压咧？其实因为工业大麻的潜力是很大的，它可以净化我们的环境，很多辐射过的那些土壤呢，如果用那个植物大麻呢，工业大麻去种植呢，是可以将那个土壤呢是整翻干净的。这位人士呢，我自己主要在网上认识他的，咁我知道咧，佢最近咧就去福岛咧，频频去福岛嘅，去讲学嘅。咁好明显咧，佢一定系讲想福岛啲人知道咧，要清理福岛嘅核子污染嘅嘅泥土咧，其实种植大麻一个最有效的方法。咁大麻嘅作为工业用品咧，系远远胜过好多啲我哋嗰啲所谓而家石油副产品。咁所以点解工业大麻亦都被打压咧？其实主要嗰个压力咧系来自嗰个石油公司。咁希望大家即係喺聽我哋嘅節目嘅人啦，因為我哋嘅節目咧唔受嗰啲大即係、就是、大傳媒嘅收，即係 screen 咗佢嚇，即係佢哋幫佢篩選過嘅。咁所以咧喺網上嘅資料咧，往往咧係一個好多正確真正嘅資料啦。嗱，正唔正確咧，我都好難講嚇。咁有時你都會睇到啲資料咧，好可能咧都係未必係正確嘅。咁但係起碼咧，資料係一個好自由嘅平台咯。系咪咁有啲咩資料咧，可以大家咧放出嚟咧，係俾大家鑑定，或者電腦接收咗之後，可以自己作為一個考慮嘅。咁有興趣知道多啲關於大麻嘅朋友，可以聽翻我哋之前嘅節目啦。係啦，我哋有講及下嘅。呢一節時間差唔多，咁陣間翻嚟會講翻我哋嘅正題，隱藏喺櫥櫃裏嘅治療癌症工具。六创意健康店是一间最多元化选择的健康店，提供2000多种不同种类的健康食品和饮品、环保家居及个人用品、健康产品、营养补充剂、一系列健康书籍等等。六创意健康店，电话2882-4848。
网址www.healthshop.com.hk。欢迎回来渔网台的自然疗法与你，继续我们今天的题目，隐藏在橱柜里的治癌工具。袁医生，我知道你在你的诊所大康自然健康中心每星期都会见很多癌症病人的，那以你这么多年的行医经验，那你面对他们会有什么感受啊？其实呢，在我们的病人里面呢，癌症是占一个相当大的比例的。咁过去呢，我哋处理过啲病人呢，可以咁讲呢，係由初期发现啦、到中期啊、尾期啊都有嘅。咁最近呢一两个礼拜呢，我遇到嗰啲癌症病人呢，可以咁讲呢，係臨死先搵佢哋。好多时候呢都係一个家人代佢哋睇啦，个病人根本就係入出唔到医院啦、吊晒喉啊、吊晒针啊咁样嘅。咁就亦都好多时候你听到同佢哋倾谈呢，佢哋对我哋所做嘅嘢呢係完全都唔係好认识嘅。咁问好啲问题呢，令到我呢觉得呢真係呢条路已经够晒难行㗎啦。如果你仲係咁多嘅质疑嘅时候呢，我哋更加係个即是我们的精力会花晒在很无谓的地方的。通常呢，我都希望呢在这个阶段我都叫他们介绍一些书给他们看，介绍一些 DVD 啦、我们有很多些即是英文程度好的、英文的 DVD 都有几个的。有些几本书啦，也都好彩也都中文翻译到的书。我通常呢都要求他呢就买了那几本书那套资料呢回去看了先、OK？ 他明白了癌症是一回什么事，还有呢是自然医疗里面呢可以做得什么东西呢，那他才再回来咯。我最近这几这两个礼拜呢真的吓得吓死我。即全部都是即一只脚在入进棺材先找我们。那问题就是即癌症是不是需要这样呢，是不是？我当时我的感觉就是呢，如果那些人多多明白，多啲明白、处理癌症嘅预防嘅方法啦、就算有时喺早期去处理呢，根本唔需要变到咁即係咁差先开始、接受治疗嘅。好啦，咁我哋今日嘅题目呢就想同大家讲下呢、介绍、几款啦，但係其实屋企好多嘅厨房里面都应该 具有嘅工具嚟嘅。咁、只不过好多人都唔知道呢，原来呢啲工具呢就係、一种抑癌可以抑癌嘅工具嚟嘅。好啦，咁通常呢，如果你啲人去即係发现有癌症，开始进行所谓叫做主流嘅癌症嘅治疗呢，其实呢你就开始就计中㗎啦。你可以话呢係同个时间呢喺度比赛緊嘅。咁睇下呢边个死先嘅。你觉得刘总死先呢，或者係你死先嘅。其实就一个咁样嘅游戏嚟嘅啫。咁、当然啦，好多时候呢而家嘅好多肿瘤科医生呢同你讲啦，而家我哋有啲叫做标靶治疗啊咁样。咁即係言下之意呢，佢就俾啲图片俾你睇啦，讲啲箭嘴呢就指住嗰个肿瘤啦，咁好似呢佢而家嘅医疗呢可以直接呢係对付呢啲肿瘤嘅癌細胞呢，係完全唔会伤害你嗰个健康細胞嘅。咁、但当然呢呢个真实嘅情况係完全唔係咁一回事嘅。咁当然啦，佢可以用所谓叫做用标靶嘅药物啦，咁好似啲化疗药物啦，同埋辐射咁样都好啦。咁其实所谓标靶嘅意思呢，其实就係等于呢你见到一个老鼠洞，咁就将你就塞一个炸药，即係个老鼠洞嗰度呢就係爆一爆佢嘅、爆咗佢。咁当然啦，喺呢个期间呢成埲墙都俾佢爆烂咗啦，係咪？咁爆之后呢好肯定呢你都唔知道老鼠仲系咪度啦，好大机会呢佢已经逃走咗㗎啦。等于时候呢佢就会另外地方又再咬个窿嘅啫。咁其实你嗰啲瘤种呢其实都系一样嘅啫。如果你能够即系接受到呢啲咁毒嘅药啊、化疗药啊、辐射之后仲起得身嘅时候呢，其实呢个癌症呢，呢个癌細胞呢系只不过呢喺另外一个地方，你身体另外一个地方呢再咬另外一个窿嘅，系出紧嚟㗎啦。咁好多时候呢呢啲化疗呢系好多时候嗰个发生嘅啱啱相反嘅效果嘅。化疗呢是很多时候会令到一些睡梦中的肿瘤呢、是变成一个很激烈的杀手的。因为为什么呢，它会导致我们那个DNA, 那个核酸蛋白呢
度的破坏啦。咁尤其是喺我哋一啲健康嘅細胞咧，我哋叫做 fibroblast 呢種細胞，呢個叫做成纖維細胞嘅。咁令到佢哋咧就係、是、大量咧係崩出一種蛋白質，呢種蛋白質咧叫做 WNT16B 啊 ，WNT16B 呢種蛋白質。呢蛋白質有啲咩作用咧？呢蛋白質咧差唔多可以咁講咧係 miracle grow 嘅，令到你嗰、那個嗰、那個癌細胞咧係即係更加成長得快嘅。咁好多啊呢啲咁樣嘅即係成纖維細胞咧，fibroblast 當佢因為被嗰、那個化療傷害咗之後咧，佢哋能夠產生嘅 WNT16B 咧係增加成3000% 嘅。哇！你要諗下有冇搞錯啊？係咪真係3000%？有冇加多個零喺度啊？咁所以呢個解釋到咧點解咧90%呢啲所謂叫做固體嘅癌啦，譬如肺啦、前列腺啦、乳癌啦，同埋嗰個直腸癌咧，大部分咧都係咧係會抗，即係對抗拒呢啲嗰個化療嘅。咁同大家都分享過咧，曾經有一個時間咧喺滿地可麥嬌大學啦，咁就有一次咧，佢哋做一個問卷啦。咁佢就將一個好簡好好普遍嘅化療藥咧，就問喺嗰個麥嬌大學裏面嗰啲腫瘤科嗰啲專家咧，問佢咧就話咧，如果你自己有癌症，或者你屋企人有癌症咧，你會唔會食呢只嘅化療藥咧？87%都話佢哋都唔會用嘅。咁即係佢哋自己唔會做嘅，不過咧佢就叫你去用嘅啫。Okay? 咁好彩啦，其實咧。在我們家的廚櫃裡面其實有很多這些工具的、或者跟大家首先介紹一下啦。好啊。OK, 好啦。綠茶大家聽過啦，是不是？那你知道呢，日本的人為什麼他們是全世界最長壽 的國家呢的人呢，都是因為他們是有很好的綠茶的習慣的。那原來呢綠茶裡面呢是有很多些很強烈的、殺癌細胞的營養的。咁好啦，咁呢一種物質呢英文叫做 epigallocatechin 3 gallate, 其實一種叫做末食子兒茶素的一類嘅、簡單嚟講呢叫做 EGCG, ok, 其實呢啲 EGCG 呢可以咁講呢係一隊嘅殺手喺你嘅身體嘅，佢可以偷偷地 you know, 進入嗰個癌細胞裏面呢，係將癌細胞裏面嗰個我哋叫做 power supply, 即係嗰個電源呢嗰個能量嘅供應站呢，即係我哋叫做 mitochondria 啦，佢就線粒睇嗰個地方係全部將佢破壞嘅。咁同埋呢呢啲嘅呢個呢仲會令到個細胞呢產生好多啲嗰個我哋叫做 reactive oxygen species 呢，即係嗰個遊離機氧化嘅遊離機呢，咁呢啲遊離機咧係會將呢啲癌嘅細胞係殺死嘅。咁好啦，咁當然啦，我哋癌嘅細胞咧本身肯定有啲保護呢種咁樣嘅機制嘅。咁但係咧 EGCG 咧連將呢個嘅保護個網咧都幫佢係消除咗嘅。咁所以咧你可以睇到啦，真真正正嘅所謂做嗰個標靶治療咧，其實咧係嘅綠茶咧係真正嘅標靶治療嚟嘅。好啦，咁第二個工具呢就係橄欖油啦。咁我哋都知道啦，我哋要成日都同大家小心呢好多植物油啦。因為而家我哋市面成日講嗰啲植物油呢，其實係人工做嗰啲反式脂肪嚟嘅。咁所以呢啲係好危險嘅。咁但係呢橄欖油呢就唔係嘅。橄欖油呢當然啦係一個植物油啦，但係呢佢係有好多能夠增強我哋嘅努力啦，保護我哋心臟啦，係對付我哋嘅癌嘅啲脂肪同埋營養素嘅。咁最近有個研究咧，發現咧，我哋入邊有一個叫做 oleocanthal 嚇，呢個我翻譯唔到嚇 ，oleocanthal 一種成分咧，喺我哋叫做咧係 extra virgin olive oil 裏邊嘅，即係第一度榨出嚟嘅橄欖油裏邊咧，就會令一啲健康嘅細胞咧係圍繞住一啲嘅腫瘤咧，咁咧令到佢咧係即係進入，將佢成為一個一個差唔多一個冬睡嘅狀態嚇。咁、當然咧，呢啲咁樣嘅呢油咧，係將我哋個健康細胞保護咗之後咧，
咁呢个 Oleo Candle 咧就开始咧就系、是、会即系会啊杀咗呢啲附近嗰啲癌细胞嘅。咁佢点样杀佢哋咧？佢就将佢个身体个癌细胞里边有一个叫做 lysosome 系溶媒体嚟嘅啊嘅佢入边咧系将佢破开佢嘅。咁呢啲係一種酵素啊，入面有好多酵素，呢個 lysosome 咧好多酵素嘅。啲酵素被釋放出嚟之後咧，就會將癌細胞咧係即係了結癌細胞嘅性命嘅。咁呢酵素咧凝咗之後咧，可以咁講咧，係癌嘅細胞咧可以話喺短短30分鐘會死亡啊。咁呢個資料咧係最近咧係一個醫學雜誌啦，就叫做 Molecular and Cellular Oncology。啊！一個分子同埋細胞嘅腫瘤科裏面咧，係刊登出嚟嘅。咁即係話咧，原來咧橄欖油咧嘅入邊嘅成分咧，可以喺30分鐘咧殺死一啲癌細胞。好犀利喎！係啦，好啦，咁所以咧就係即係啊，咁將呢啲癌細胞殺咗之後咧，咁嗰啲喺進入嗰個冬眠狀態嗰啲健康細胞咧，就又起翻身嚟，又 OK 翻噶啦。好啦，咁第三個工具咧就係、是。靠球啦，即系嗰个可可。咁、我知道啦，朱古力里边咧有好多可可嘅，有好多呢啲咁样嘅成分嘅，呢啲咁样嘅我哋叫做类黄酮啦嘅成分啦。咁呢啲类黄酮咧就会即系令到我哋细胞咧就即系杀咗佢哋嗰个蔓延散播嘅能力嘅。咁有一个研究里边咧，发现其中入边一个成分咧叫做五聚体。原花青素啦，英文叫做 pentameric procyanidin 喺嗰个即系可可里边啦，佢可以咧系即系可以咧系阻挡有啲嗰个乳癌细胞里边有啲嘅蛋白质啦，咁即系话咧系可以阻挡细胞嘅分化吓，咁当你知道啦，如果能够阻止个细胞嘅分化咧，咁你都可以阻止呢个癌嘅。咁嗱，我哋亦都知道咧，可可里边咧，亦都有一种叫 polyphenol 咧，多酚啦。呢种多酚咧，亦都可以即系将我哋嗰啲游离基嗰个问题咧，系禁低佢嘅。咁亦都可以减低咧，系嗰个 colon 吓，嗰个直肠癌嘅细胞去蔓延嘅。咁所以咧，你可以睇到咧，有另外一个研究咧，亦都睇到咧。这个的情况呢多份呢也都可以阻止那个前列腺那些癌细胞 的蔓延的。那所以但当然呢我们讲的可可呢就不是我们平时吃那些朱古力那些巴里面的可可啦、因为那边的可可呢就是比较上即是少啦还有很多糖分在这里的。那所以我用呢就用一些纯的可可粉、在我们的绿创意健康店其实都可以买得到的。那我通常呢我就做自己可以做冲来喝咯。可以做一啲即係可可嘅飲品啦，或者真係咖啡都可以嘅。咁呢個一種好簡單嘅方法嚟嘅啫。好啦，咁第四類嘅食物呢就咩呢係大蒜啦。OK， 咁我哋成日話呢嗰啲癌細胞呢就好似妖魔裏面喺地院戏院裏面妖魔打都打唔死嘅。OK， 死就翻生，死就翻生嘅。咁但係呢大蒜呢就可以咁講呢可以對付呢啲咁樣嘅打唔死嘅嗰、那個吸血殭屍啦，因為入面佢有啲成分咧，譬如好似大蒜素啦、LSC 啦，其實可以咧將呢個嘅細胞咧直插一支藥物喺嗰個心臟裏面咧，係令到細胞咧係出現一種叫做細胞周亡嚇，即係 apoptosis， 即係自動死亡嘅。咁我點樣用呢個嘅蒜呢先嘅效果最好啦。通常呢我最好呢就將大蒜呢係新鮮嚟到即係磨碎佢啦。咁等佢呢停留大概15分鐘到啦。咁呢個嘅就會令到我哋嘅入面嘅酵素呢可以放出有好多啲好緊要嘅個化合物嘅。咁當然呢就最好呢就係生食啦 ,ok? 咁或者呢就係最後嗰分鐘先肉食嘅。咁我喺日本呢食食嗰啲餐馆咧，其实佢有好多啲蒜喺度嘅。哦，系啊。咁有阵时咧，佢亦都有个碟蒜嗰啲嘢嘅。咁你睇到咧，佢哋真系点解日本人系咁长寿咧？佢哋已经有晒呢啲系即系对付癌嘅工具。
咁你都睇到啦，你咪攞嗰个蒜夹一夹咯，系、咪自己做酱咯？咁全为新鲜，真系审符合十五分钟嘅原则嘅。好啦，第五个对付癌嘅工具咧，你估唔估到系咩咧？原来咧系胆固醇啊！啊，你大家谂唔谂到咧？当你个胆固醇嘅水平跌嘅时候咧？你不会因此而得到好的健康的、你会因此而得到癌症。为什么呢？胆固醇越低癌的机会越高呢？原来呢很多癌的细胞呢是需要依赖一种我们叫做、oxysterol binding proteins 的叫做氧巢卵结合蛋白。oxysterol 是一种蛋白质或者我们叫 ORP, ORPS 这样。那原来呢这些癌细胞呢是需要这些这样的蛋白呢 去成长的。那当这些这样的 ORP 呢是结合来一种的脂肪呢我们叫做 PI4P 的脂肪呢那呢在这个情况呢癌细胞呢就会即疯狂地成长的了那最后呢就成为一个肿瘤的。好彩呢这个的、癌细胞这个 ORPS 呢它宁愿呢是结合跟那个胆固醇结合的。哦、okay? 即是说呢如果你身体的胆固醇多的时候呢那这些这样的癌 的蛋白质呢就会被这个胆固醇就结合了掹鬼了的了。哦就不会直接损害你的 ,ok? 那其实这个资料呢是在医学杂志上呢是不嬲都有的。只不过有多些抗即是反胆固醇那些这样的宣传呢是将它埋没了的、其实这个资料老早有的。即是说呢胆固醇高的人呢的癌是反而低的就是这个原因来的啦。那所以胆固醇呢是一个大骗局、我跟大家在过去很多集都谈过的啦。好啦，咁第三个咧就咩咧？系嗰、那个chamomile 啦，金菊啦。好啦，咁你知道啦，通常咧我哋金菊咧，罗马金菊啦，系可以帮助你瞓觉嘅，系咪？咁、但原来咧，哇，罗马金菊咧亦都可以预防癌症嘅。点解咧？好啦，原来咧入边咧，罗马金金菊里边咧有一种嘅合成物咧。叫做 apigenin, 是叫做芹菜素啦、apigenin 啦。咁如果呢芹菜素呢可以帮助我哋嘅癌嘅細胞呢係将佢即係佢将佢嗰个超人嘅力量呢係帮佢剥走嘅。咁等癌細胞呢好似正常嘅細胞呢係定时死亡嘅。ok? 咁当然啦如果你已经有咗癌肿瘤嘅时候呢咁那个芹菜素呢係可以帮你减低佢嗰、那个成长啦。如果唔系嘅话咧，芹菜素咧可以咧系预防佢出现嘅。OK， 咁虽然呢啲芹菜素呢个研究咧，通常咧系过去系用喺个乳癌嘅细胞咧，咁但系发现咧，其实咧其他嘅任何嘅癌细胞咧，其实都可以用得着嘅。OK， 咁除咗呢个之外咧，啲系大家喺屋企嗰边用得着噶啦。咁我哋其实有好多啲其他一啲所谓比较稍微高科技嘅咧。嘅醫癌嘅工具咧，就包括靜脈滴注嘅雙氧水啦。咁當然嗰個份量唔係好大嘅啫，0.03% 嘅靜脈滴注嘅雙氧水啦，同埋一種紫外線個照射嘅血液嘅照射咧，我叫做 photoluminescence 咧。咁呢啲工具咧，都係可以咧係處理癌嘅。咁所以咧其實我哋係唔需要咧即係讓癌咧係即係即是奪取我們的性命啦、其實很多的工具呢在我們廚房裡面都有啦大家聽我節目之後呢希望呢、可以呢是、即是做一些東西啦、減低自己、患癌的風險啦多謝袁醫生今天和我們的分享如果有急切性的問題可以打以下這個電話和袁醫生預約會診2577-3798如果想重温我们的节目可以上我们的网址 www.sourcewadio.com 麻烦袁医生好多谢大家收听拜拜
大康自然健康中心成立于1987年，率先将自然疗法、同类疗法同埋碗肠水疗引进香港。我哋提供各项整全性治疗方式，排除体内毒素，增强自身免疫系统，一切尽在大康自然健康中心。电话25773798，网址www.naturalhealing.com.hk。